係黃曉霞。咁今日揾咗 ESG 嘅大哥啦，Raymond 啦，係啊，就嚟介紹下呢個 ESG 呢一樣嘢嘅。咁我又頭先繼續落啦，我哋就問啦，其實其實啲企業咧點樣有啲咩反應咧？嗰陣時推行呢一樣嘢，因為唔係推行咗好多年嘅啫，我據知。唔係好耐㗎，同埋我哋都一路推出一啲新嘅 program，係等一啲嘅大企業啦，佢哋知道原來可以咁樣可以 support 到支持到成個計劃喎。咁例如啱啱講嘅呢一個 ESG 籃球比賽啦，咁佢哋覺得好新穎。咁有一啲參加嘅時候採訪佢哋咧，已經即刻問我哋幾時再搞啊，同埋已經問我哋會唔會搞 ESG 足球啊咁樣嘅。咁原因其實觸動到一個咩位咧？就係其實嗱，大企業佢哋點樣可以支持咧？第一當然我哋呢個項目咧係坊間其實好多嘅，咁我哋又唔講一啲漂綠嘅項目啦。咁我哋呢啲項目如果係符合到嘅話咧，其實佢哋去參與就好簡單，派員工報名咁就已經做到啦。就好似我哋呢個 ESG 籃球咁啦，其實佢哋需要做嘅就係做翻佢哋平時有做開嘅活動嚟嘅。所以第一個 point 咧就係話咁我哋會舉辦一啲佢哋平時有參與開嘅啲活動，對於大企業嚟講係容易嘅。點解咧？因為佢哋每年都會有一啲 budget 預算咧，係會做類似嘅活動嘅。咁你嘅意思即係話，譬如佢可能公司就係做籃球嘅活動，咁就嚟參加啦，係咪啊？即係我哋舉辦一啲籃球、足球啦，已經好多大企業佢哋都有啲足球隊啊、籃球隊㗎嘛。咁咧佢哋只係平時練開波，只不過佢嚟到就用咗另外一種我哋呢一個方式嚟玩咁解，咁可以去參與到啦。咁所以咧都反應都幾好。咁咧就係對於啲大企業或者甚至乎中小企咧，佢哋都好容易投入到。咁呢個第一個 point。咁第二咧就係話佢哋點樣可以參與到咧？就係最好多過一個 SDG number 添嘅。點解咧？因為頭先提過啦，一做一份每年嘅可持續發展報告，其實佢包括咗17個號碼。咁17個號碼咧，要佢哋自己一個部門去諗咧，其實好辛苦嘅，好難諗添，好難諗啊！因為有啲咧，佢哋諗到未必做到。例如點解咧？有啲活動係要連結社區噶嘛，啲資源噶嘛。咁你點可以做到咁多咧？就交由俾我哋呢啲嘅 NGO 做啦。咁即係所以今日我哋嘅節目係咩啊？呢個慈善八達通啊嘛，咁梗係八達通即係可以通到好多嘅地方啦。咁所以我哋其中一 part 咧就係會設計一啲活動咧係多過一個 SDG number 以上。咁咧好似頭先嗰個咧已經有3個 number 咧，對於佢嚟講會比較喜好啲嘅喎，因為佢寫報告又容易啲啦。因為有慈善嘅協助，所以佢就會易啲寫啦。係啦，我哋因為咁變相咧，因為我哋係用慈善機構搞咧，亦都多謝上一次嘅場地贊助啦。咁佢哋一個大型嘅商場啦，連鎖嘅商場，咁佢哋咧就係支持個場地俾我哋，咁亦都幫我哋邀請埋有區議員啦，咁邀請埋一啲嘅基層嘅一啲嘅家庭嚟去做。如果你話就咁叫一個大企業，佢真係好難去處理到。咁如果譬如作為一個企業啦，無從入手，即係舉個例，我完全都唔知點樣搞啦。咁我點樣同你哋傾咧？即係記得揾我哋啦，即係可以去幫佢設計啦。因為我哋由一個概念到一個計劃到諮詢同埋執行，同埋去到最後咧一啲報告，我哋都會去俾佢哋嘅。咁咧再加埋咧當日譬如我哋呢一個嘅ESG 籃球比賽或者嚟緊我哋嘅活動咧，其實加咗一個元素嘅。點解咧？係一個咩咧？就係一個叫做 ESG 碳中和證書。係啲咩嚟㗎？呢一個咧就其實咧，我哋夥拍咗2間最專業、非常專業啦。其中一個本地嘅一個 carbon auditor 碳嘅審計師，咁一間公司。咁佢會幫我哋咧，就會係建議晒喺活動前咧，用一啲嘅產品嚟減少碳排放。因為頭先講到嘅氣候變化，不外乎就係因為用得多好多嘅一啲嘅產品而產生碳排放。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度咧就會係有個建議俾嗰個主辦機構咧嚟減少用啲碳排放嘅，例如好似你話減少用啲膠樽啦，用多啲嘅重用水杯啦，舉個例係咁啦，就係好多嘢嘅。咁再加上咧就係當日我哋全個活動都會計晒碳排放，包括啲人搭車啦，所有都會有碳排放噶嘛。係啊，有個搭飛機都係會㗎，係啊，咁會嘅喎。咁呢啲咧全部我哋會計算晒之後咧，就喺聯合國國際嗰度咧就會買翻一個carbon credit 碳積分碳權啦，我哋叫。咁對沖翻當日所產生嘅碳排放。舉個例咧，如果嗰日係產生咗100個單位嘅呢一個嘅碳排放出嚟，咁我哋咧最後咧就喺個聯合國度買翻
翻100個單位嘅碳排放翻嚟，減翻佢，所以100正100減翻100就等於0啦。咁我哋就叫嗰日咧就叫做碳中和嘅活動。咁而呢一件事咧就唔係自己咁講喎，計完晒之後咧，再俾第三方嘅我哋一個國際嘅知名機構咧，咁咧佢就幫我哋咧就去審核證一下係唔係咁樣，根據翻國際標準嚟去做。咁最後就由我哋呢個 NGO 咧慈善機構愛回收慈善基金咧就會頒發呢個證書俾翻嗰啲嘅機構啦。咁所以咧當日嗰啲參與機構咧其實有咗幾樣嘅得着。不外就除咗係一啲嘅團體活動啦、員工活動啦，咁再加上係有一啲慈善啦，受惠到基層咯，再加埋我哋成個活動就計埋碳排放，咁俾佢哋咧去寫嗰個佢哋可持續發展報告咧，就非常之準確同埋專業性係好高啦。哇，好多嘢玩喎！我見你個活動，咁如果即係話我有啲咩唔明，咁我即刻問你啦。咁報告如果唔識寫咧，咁總會啲唔識寫嘅喎，真係。會嘅嗱，我哋分2個報告啦。頭先我講話我哋嗰即係碳中和嘅報告咧，我哋會準備埋嘅。完咗之後有個報告會俾翻個主辦機構嘅，咁啊唔使擔心。譬如你哋大機構，你哋想搞個週年晚會 Annual Dinner，都可以係一個碳排放嘅零碳排放嘅一個嘅週年晚會嘅喎。咁係點做啊？到時揾翻我哋啦，揾翻阿 Dorothy 啦，咁啊可以去到做一啲嘅聯繫，咁啊同埋諮詢俾你哋，咁之後咧再會幫你計算埋嘅，咁啊可以係其他嘅活動都可以嘅，例如你哋參加可以出邊搞嘅比賽啊，一樣可以做嘅，咁樣咯。咁如果你咁樣講都好多活動啦，同埋我知道咧，你每個月定期都有啲講座嘅推廣，關於ESG 啊，或者都有好多唔同嘅環保團體咧，都會一齊出席嘅，同埋企業係嘛？我都有出席過喎。係啊，即係如果你哋個 NGO 本身都好支持啦，我哋啦，咁啊喺每個月我哋一個綠色採購交流分享會咧，就係俾一啲大型嘅企業上市公司，佢哋需要做呢個可持續發展報告嘅，咁咧就會嚟到咧就喺我哋個活動分享聽下講座之餘咧，就會同下我哋啲供應商，咁我哋呢啲供應商咧全部都係認證咗嘅，由第三方專業機構咧就係認證咗佢哋咧佢哋嘅產品，佢哋所提供嘅服務係符合到可持續發展目標其中一個 number， 咁咧我哋就可以等佢哋我哋進行一個叫做綠色採購啦，即係由大企業同我哋啲供應商做咗一啲嘅採購之後咧，咁就可以寫翻落去佢哋嘅可持續發展報告度咯。咁啊呢一樣咧就既又可以產生咗一個好大嘅經濟效益。點解咧？因為大企業佢同翻一啲採購商就係一啲認可咗嘅採購商咧，咁就帶動啦。咁如果嗰啲中小企佢仲未係有呢個認證嘅話咧，其實佢可以做啲咩啊？就去第一去申請個認證，同一時間佢要改變佢個製作產品嘅模式方法，或者係一啲原材料。其實都係好大嘅改變，因為佢過往可能用好多塑膠去做一啲生產嘅。係啊，同埋咧有一個問題問就係，有啲人就話咧環保係有啲嘥錢，因為咧佢會用好多你有好多金錢去計算一樣嘢。佢話有陣時咧個成本仲貴過一個唔環保嘅嘢。咁你點睇咧？嗱，好似我哋啱啱頭先講嘅呢一個綠沙包咁啊，其實咧我哋而家經過第3代嘅一個研發啦，因為亦都好多大機構支持去做採購，所以得以我哋有資源。去產生呢一個嘅R&D， 咁咧去調研咗去再做咧，就可以咧研發咗呢個新嘅產品。如果新產品咧係平過市面上買嘅，又耐用喎，咁啊所以咧咁呢個咧就喺個生產鏈入邊我哋去做啦。咁第二我哋又受惠咗一啲嘅庇護工場嘅朋友啦，佢哋多咗工作啦，同埋佢哋多咗個幸福感啊！你知唔知啊？咩幸福感咧？而家社會成日都講幸福感嘅。嗱，因為咧 ESG 咧喺入邊咧，我會帶動到幸福感咧，就係因為佢做呢個平時嘅包裝咧，佢唔知道個產品去咗邊嘅，可能佢入封信咁唔知去咗邊。但係佢呢個沙包做完咧，佢喺街度都會見到。咁所以咧，佢會同一啲嘅導師講翻呢個係佢哋有份做嘅咁樣。嗱，咁呢一個咧，其實帶動到俾一啲嘅即係弱能嘅朋友啦。其實佢哋有生產力嘅，只不過喺某方面唔夠好啫，但係我哋透過呢個 SDG ESG 嘅項目咧，可以俾到佢一個更好嘅一個即係發展，同埋得以有一個自信心嘅建立。咁所以咧，係我哋一個嘅 NGO 希望想做到嘅嘢咯。咁我想問啦，呢個就400個嘅事啦。咁如果我哋想做4萬個，咁點算呢？冇問題啊，因為我哋而家研發緊，已經係去到係已經連結咗好多間嘅係庇護工場幫我哋做咯。
哦，即係都係用翻本地嘅製作係嘅。啦，本地嘅庇護工場幫我哋入沙包咯，咁啊，所以就做到呢個效果咯。咁有冇話其實諗住將個產品擺落大灣區嗰度做呢？會㗎，如果有係適合嘅，譬如大企業啦，或者係人士咧，如果你有興趣喺呢方面做下一啲嘅貢獻啦、幫手啦，亦都可以聯絡我哋咯。好啊，唔該晒。咁我哋休息翻嚟繼續慈善八達通嘅時間。